一抌落去，仲我睇住佢啱放落去嘅啫喎。哇！哇！佢哋可以追老師啊嘛。大聲啦，大家輕鬆。We are dreaming in the dark. We are nothing more than dust. Search for you. 哇！好撚大條啊！嚇2、3斤嘅啊！緊張啊！右手啊！我哋坐邊？你坐到咯。我坐度。大家好啊！我係譚仔啊！又到咗扯巴嘅季節啦。今日參加呢個帆船，跟阿決艇。上年啊，一條都扯唔到。你真係點解？喂！你今日冇班啦，你放唔到底吊鬼頭周嗲。係有冇機會扯到目標先？我跑車你揸咩啊？揸咩啊？揸蝦咯，係咪？揸幾多啊？影翻咗。帶翻啲手物先。哇！哦，幾輪大隻。幾靚啊！咁貴啦，羅春。3蚊嘅喎。因為你叫我買個1蚊3，唔係我驚緊呢㗎。落得啦，一落即接啊！落地招啊！邊頭啊？嗱，邊喺有㗎？揀右嘅啫。太麻嘅，多謝太麻。係啊，本初開嘅時候俾人買嚟㗎嘛，都係有堅力㗎。成日揾啲絲路，成日揾啲水落地下。有啲力啊，真係。哇！環拖。招得我扯咁啫。係個人緊要。應該中撚咗壓㗎咯喎。咩人啊？點得啊？送俾佢到你行佢。仲未中啊？仲未借俾借我啊！應該中咗壓啦。你講阿紅嘅？誒，跌咗魚啊！跌咗，同仔都借皮啦，佢話。好爽嘢啫嘛。好，夠啦，收工啦。哦，衰仔啊！見到啦！係老車，嗱，自己嚟啊！好，點啊 ？thank you。邊座啊？先咗啊！睇住啊！個網穿咗，啊，個網穿咗。攞特口啦！攞上。上水先。冇穿。唔係佢發片會走咗出嚟。誒，多謝太麻。太麻。電話識冰箱得啦，喂，紅仔。直接入箱。幾大啲嘢有啊，10幾。先綁我隻鈎咯。如果你解唔到就，如果吞緊咗，一落去哇！有兩隻幾？哇！自己
備啊！影翻張相先啦，仔啊！冇電話，食咗電話，你家有電話。最多食最多，自己嚟，今日真係 OK。10斤到啫，10斤或者11斤。好，放後邊啦。係前面個大冰箱。即係放10斤11斤到。細條嘅。係。貴晒啊！跟樓下。個樓機又勾嘅，你個樓機又勾嘅，啊？頭先我過嚟㗎，哦，剪咗，啊咪啊，你啊撈個魚先，好條講住7、8張破處啦，處男，好細條啫呢個。過10斤嘅味喎，呢條唔過10斤。呢條唔過10斤。9斤15兩，呢條一定呢條好細。幾斤？6斤啦，起碼話。做咩啊？差唔多啦，對個繩嚟。算俾你啊！喂，紅魚。攞流機，攞流機。哎呀，掉錯啊！紅魚啊！喺度要嚟請翻你嘅表。又要除翻隻鈎出嚟嘅。我見過一半仲要氹俾佢。仲喺度啊！喺度。南雞嚟喎。南雞嚟。南雞前面個南雞。你。太麻個位個絕勁咗喎。麻麻都有單。冇話有紅魚喎。見住，太麻喎，我食我哋見住啊，見到啦，唔知幾大喺水度啦。哇！條脷都突埋出嚟，兩癲啊！唔夠20，梗係啦，食佢隻八爪魚好大。乾手乾仔啊！嗰隻白鯽魚養得翻，又係喎可以。哇！等先啦，等先。得唔得？俾咗你先，俾咗你先。啊！佢硬。幫揸住先，揸住先。啊！再你隻佢下嚟咁單手攞得起㗎啦。屌，淨係玩右手唔玩左手，你仲先咁得意嘅嚇？單手攞得起㗎。唔係啊，你唔係兩個手一齊舉嘅咩？得意係一隻鴨嚟嘅。而家叫我輕鬆啊！單手攞。我仲係右手攞翻出嚟啊！左手大過右手喎，仲係。熊仔啊！你玩你咁輕鬆咁有嘢，夠力啊！唔係，痛啊！我叫後邊幫手俾個男機嚟，男機嚟得㗎啦。蟹嚟㗎，蟹嚟㗎。幫唔好難。冇嘅蟹喎，冇鉗，兩隻冇甩曬鉗嘅蟹啊！啊！太大個位又有啦，呢個太大位啊！哇！乸細咁樣，睇撚住另一邊唔好大力過嚟起咗。睇啦，我見佢唔好大力，應該起咁啊，曬手嘛。
手痛啦，手痛啊，十斤頭啊，好啦，唔順手啊乜啫？唔係好大條，嗰陣時你可以唔使大個蟹。但係我想屙尿，橫掂佢都要影緊啊！我影都好大條下㗎。哇！都十斤八兩啊！好大水啊佢！阿邊你幫我啊，一陣。係啊，幫。你掉佢啊！搞掂。誒，勝哥又中埋喎。哎，又細條咗。你搞佢嗰條啊！我去搞，我哋魚仔嚟啫，全出聲啊！係啊，我領一領我就放口啦，跟住企出嚟。俾阿金哥打大佬，點撚知？冇甩啊，勝哥細條都好啊。係啊，冇甩啊！哇，呢個幾呢個似啊！我似樣啊！呢個幾廿斤啊，真係。阿波哥嗰條勁啊！哇！好堅啊！我都未落去，都未落去。有條魚見到啊！喂，見到啦！我呢條過嚟，隻吻嚟嘅。嚇？太馬都有魚，呢成個太㗎嘛，落去三。哇！呢條石吻嚟嘅呢度。要歪咗。啊先啊！好似啲咩街市。喂！嗰條慢慢玩嘅嚟嘅。個鈎咧？我整絲啊個鈎用喺個嘴度啊！等下膽仔甩咗，唔係等下甩咗個鈎。大佬，我收你放。話咩舉啞鈴舉唔嚟？係啊！哇！放。一下就含撚3撚實晒。黐線啦！咩啊？咁你試下嗰個感覺。嗰個有想勾鞋。點解我哋特找型啲啊，大佬？一係威，一係威，一係就打龜，大佬點知可以話今日冇出船㗎嘛？馬壇仔我要債啦，係咯，係唔同顏色啫，青色同紅色啫嘛。我哋係紅瓜子嚟嘅。你講緊個人定係？咩叫手持連膠啊？開機未？頂住頭，頂住頭。放手出聲啊！得啦嘛，得啦。
咦，到啊！咁犀利嘅喂，我哋一抌落去中，我睇住佢啱放落去嘅啫喎。哇！轉個位啊，屌佢個閪！一條佢就係啦，係嘛？係咯，邊個講嘅？都唔知有冇喐過個位咁樣，哇！哎呀，緊咗啊！見到？會唔會浮翻上嚟啊？喂！睇下會唔會浮上嚟喎？真係甩咗應該，甩咗啊！應該甩咗。因為我咪到邊個啊？喂！唉，抽咗啊！中咗我啊！可能唔夠實啊！正啊！剪咗我咧，先嚟報先啊！頂得吉痕一隻，我都未有反應，個老婆喺度咁樣喎。頂得痕一隻。係咪㗎？你哋佢就係自己甩啊！一到底咋，我大型我抽我要啊！我又換咧。應該唔係啊，應該其實我想試下應該就係個換鈎喎。喂，你係咪仲係捉人啊？係啊，換咗個鈎㗎頭先。你冇攝繩尾，係啊，我轉嘢我冇攝繩尾。啊！要就俾錢我。所以點解話嗰個位好緊要啊？應該都係斷嗰度嚟嘅。有時開口太大咧，你就算搭住嚟綁都未必綁得過。佢食蟹應該過10嘅。俾翻嚿魚我得㗎啦。你冇嗰啲冇咗嘅咩？佢冇攝繩尾。所以咪話咯，俾翻嚿魚。好撚緊要啊！嗰個位細節決定成敗啊！塔仔。哎呀！我睇住佢追翻落去啊！好啦，扯翻落去。佢扯翻落去喎，中落去個人哇！係。個人中一中落去喎，我哋。塔仔，冇咗啦！先特登提你呢個位啊，就係輸呢度。嗱，呢啲人都係實戰啊！可唔可以點知4斤先至出錯4斤就唔會斷啦，就係大條先至爆撚斷你嗰個位。慣就咁講嘅。 10斤都唔會斷啊！喂，係咪魚啊？嗱呢定起，兩個定起，兩個。定起，一定要定起。咁都仲翻好砌咁好嘢嘅，咁撚勁嘅。定起，好大啊！好撚大啊！我搞呢度，你搞個魚先。呢個中地球啊！呢種地球係咪魚嚟㗎？搞，個唔係，個條魚嚟嘅，白打魚啊！哇！你試底啊！我就問佢係咪中咗，跟住又話試緊底，喺度喐嚟喐去。嚟都地甩咗啊！喺度咧，喺度咧。唔喺度，甩咗，冇咗。喺邊度嚟㗎？呢個係掛底，呢個係掛底。有冇碌？好撚勁喎呢條！中咗好多啦！唉，真係。屌你哋嘥鳩埋啲魚！可能隻鈎打唔入啊！咁甩乜嘢啊？頂！你睇下，可能斷咗。做咩啊？冇咗啊？應該唔係斷嘅，嗰下應該係甩咗。我覺得佢係打唔正。唔係啊，幅度大啊，打唔過蘇啊。抽嗰下抽唔贏。轉緊咩船家係咩客喎？你咪我早幾度死撚咗啦！喂，呢條連個 jet 都出得埋，呢條真係誇張。呢條我諗啊，起碼20噸啊！出隻啊！要咩？講得要咩要買？唔係啊，我師弟以為你又識咗啊？幫個魚咧中咗，跟住立住個網。唔係，咁樣好中網㗎。哇，仲起到啊！佢落到跟住滾起咗㗎啦，追撚咗幾頭㗎啦。佢隻搞出咗隻啊！同埋都係嗰20啦，出咗啫。啊，兩條都放，因為都走啦，真係。係啊，咁啊死啦！喂，咪頂得痕一隻。咦，係喎，喺度。魚啊，上啊！定啲。上到，好細條啫呢條。反應多啲。唔使啊！細嘢啊！鬧機，OK。你隻蟹，因為你俾個鬧機我。得，我幫你拿咯。好啦我哋兩個要加油啦！而家俾阿大班標啊，終於走啦！我終於捱到口魚啦！好撚澎湃係嘛？大家手繩有機會。好大，直情想，喂，直情撐住個肚燈，如果手繩佢自己就攞啊！撐住個肚燈都得，你搞唔掂，一出得埋啫。呢個起碼唔20到嘟啊！出就嘟㗎啦！幾大條？哦， 10零啦，隻蟹啊！好撚大咗啊！哎
哎，見到啦，見到啦。喂，咦？唔係喎。唔係嚟喎。唔係，係嗰啲班嚟啊，都係班。哇，都好大條。真係買嘅都好大條。哇！係啊，該死啦！我睇到話一落底就跟住即刻一路掹喺度就咁撚貪心，食咗嗰隻蟹都未撚吞完就食你嗰隻。我冇勾傷佢啊嘛。唔係講少喎。試地都要好留心。我就一試地一諗住先起兩游去，一嘢就掹撚咗就係咯。好玩，好玩，好玩。係好玩，釣唔到都好玩。講經啊，釣唔到邊個？過嚟，負責。即係過嚟死咗俾咁大浪。聽日係拍呢個漂流記喎。啱啊！起碼感受過，起碼感受過扯班。都落去船底係嘛？刺唔刺激？刺激！但係起唔到喎，條氣。好興奮啊！起唔到先有下次又啊嘛！買咗經驗啦。起唔到先啊！食嗰隻蟹啊，過嚟食個八爪魚啊！八爪魚呢個？係啊，八爪魚。呢個冇頭先嗰條咁大條，頭先我哋落緊咗船底嘅，游唔得你嘅。頭先我哋係計唔等起㗎，條班都落船底。等我起先。呢度。好啊！講多啊！好啦，好笑嘅假嗌出嚟啦。一陣間唔好同阿喺度啊！仲可以翻油。八爪魚我都八爪魚，今日八爪魚蚊都食過，食幾口嘅食幾口嘅。但係我哋得3隻八爪魚，食咗咁撚多口。哇！十都嚟啦！呢條有20啊！唔係啊，你嗰啲嘢俾你行咯。如果呢個20，頭先我舉唔起嗰個真係。哎呀！哦！大2倍起碼基本啦。起碼3倍啊！佢直情係落成支竿落喺個船底嘅，攞住啲腳，仲要幫手拖。哦，好撚大條啊！都係10幾20斤。我哋叫咩叫大條啊？呢條係咪20斤啊？有冇？ 20斤即係佢呢個哇！見到你可以追到絲啊嘛。爆箱啦！爆箱啦！但係好輕鬆嘅喎，見到呢條真係。都同啱啱嗰條比爭好遠啊！係咯。哦，GMO。有又有咩？又懷住一個失落嘅心情，失落咯。去下次啊！今晚瞓唔着啦，譚仔。唉，你唔係冇魚中啊？有魚啊，不過自己中都攞唔到咋。關人事啊！得人知啊！如果琴晚都瞓唔着，今晚冇可能瞓得着。起碼失眠2日啦。好幾多都得。嗱，翻到樓下買翻半打藍妹。哇！考撚都唔夠膽買。唔係喎，佢挖咗咁多艇，可能攰得滯喎。係咯，哇！啲姿勢好正統喎，先硬直個人，再收手，哇！可以啊，可以。 OK 喎。條繩直晒。應該讀書嗰陣時都應該。咩啊？頭先咩啊？上晒氣嚇！而家直撚晒啦。哇！撚氣都放晒啦，而家拉到直晒啦。撚氣嘅。你睇下啲姿勢幾正確。 梗係谷住到氣啊！圍腰你，接力接力，好接力嘅呢度。我知道忍到個中氣啊！忍住到氣。一笑中搞住我上次咁啊，就係壓中嗰種壓雞隻口。喂，係咪石嚟㗎？哇！如果呢條係魚不得了啦，用呢個動作去拉。你
有冇懷疑係咪石啊？日本一啊呢條。咁係咩啊？問佢有冇懷疑係魚嚟㗎？懟啦，唔好諗啦。魚嚟啦，唔好諗啦！屌你老母，你仲同人傾偈仆街！屌你老味！食咗啖氣又好撚辛苦㗎，真係蝕咗啖氣。你一你開定㗎，最後嗰50米就衝㗎啦。蝕咗啖氣隻手就軟啦。哇！喂，我嗱等你開機嚟啊！唔係打格仔，唔係唔同啲觀眾分享啊，係嘛？係識釣魚嘅時候已經要知道點樣解石先，話咗點樣處理先，咩都處理唔到啊！係啊，解零下呢度唔止20。唉，終於翻到嚟睇魚獲啦！唉，嗰條雙手插住，屌光頭跌嘴嗰條。啊，今日有啲咩？咩生vật啊？哇！呢條真係好撚堅喎！哇，條石蚊好大條喎！呢條好撚大。講粗口可以。夠啦！唔係啊，你條石蚊大過隔離嗰條石斑啊，真係㗎。係喎，真係大過佢條石斑。你就真係當我以為有潤你，你真係。唔係當啊，你係潤緊佢啊！哇！呢條有冇呢條廿幾斤？超過20斤啦。有啊，超過20斤。其實呢啲咁樣先叫係佢石條石斑㗎嘛。有時你又係來，你成日打龜睇你咪咁講呢個撚嘢。咪係。突然間覺得佢呢個位好窄㗎嘛，係咯，應該擺到。拎翻呢條紅魚出嚟啊！唔好咁尷尬。咩好尷尬？咩後邊仲有一條啊？嗰條唔係喎，屌後邊喎，仲有一條喎。你後面仲有一條啊！呢度咯。我條紅魚好緊要啊！我哋翻去，我有個車邊。呢度做翻勾勾佢咯。即係擺咗喺邊。呢條靚仔，哇！呢條未死喎。未死啊！呢條冇事啦，老細。咪下面最大嗰條都冇死到啦。唔係啊，跌撚咗落去。哦。咁啱啫。係啊，我係啊，我係。一係我拎翻屋企斬完，我跟翻車俾你，你食未㗎？都未食嘅，你斬咗一條。車好㗎嘛，我斬得到㗎。